好，咁講講大家嗰個嘅 animation 先啦。咁首先咧，要將翻4條片連貫翻一齊啦，剪翻一齊。咁跟住同埋可能每一個角色嘅之前啦，都做一個少少嘅幾秒嘅介紹呢個角色，係啦。咁先至播你呢個動畫咯，可能嚟出翻個名啊，或者之類啲啦，或者你用圖像啦，因為呢個係你呢個角色由大提琴演變出嚟噶嘛。Instead of 你攞張真嘅大提琴嘅相出嚟，其實會唔會你可能類似佢有個變身，即係又唔係叫變身嘅，即係可能你有一個好簡單嘅3秒嘅一個動畫仔，咁會出現呢一個角色啦，同埋你原本嗰個樂器啦，同埋出翻個角色名稱咁樣咯，先至去到呢條片咯，咁可能會好啲。係啦，咁我琴日都有略略講咗一啲問題嘅，其實就係、誒即係嗱，我唔知係咪因為呢個 animation 未做晒啦，咁所以佢其實你冇嗰啲整蛋糕啊，或者士多啤梨啊，你諗下點樣連結翻去後面嘅故事啦？你即係我諗你最少你一係就加個士多啤梨喺呢一度啦，咁你先引申到後面啊定音鼓要出嚟偷士多啤梨噶嘛，係啦，咁跟住就嗰啲音效要再明顯啲，同嗰個人嘅動作嘅節奏咯。即係例如好明顯，我隻手又唔喐，係咪？即係但係我就見到佢，你除咗呢個有個大提琴，我聽到你嘅音樂啦，除咗有個大提琴嘅音樂之外，仲有其他樂器嘅音樂。咁但係問題，我又見到佢隻手係揈得好慢嘅，但係你個大提琴聲係快嘅喎，係咪？咁就好似同我哋之前講嘅好唔同咯。佢每個動作係一個大提琴嘅延聲，咁樣就會合理啲咯。咁呢個都一樣啦，冇乜太大意要改㗎啦，咁係真係對翻啲音效同個動作啫。而家我覺得有少少唔係好夾，即係例如好似頭先咁，佢嗰幾粒波波跌咗落嚟，會唔會嘟嘟嘟嘟有啲波波跌落嚟嘅聲呢？或者個定音鼓咚咚咚咚咚咁嘅聲呢？係啦，咁而家就冇嘅。咁同樣都係啦，喺個呢個動畫嘅開頭啦，加翻個角色嘅簡介啦，可能幾秒鐘啦，你當3秒咯，每個人物都係一樣。咁相對呢個比大提琴好啲嘅，即係個古仔清楚啲咯。大提琴嗰個實在太過急速地就完咗件事，都唔知發生咩事。呢個都仲見到即係發生咗啲嘢啦，係啦。咁跟住呢個都係一樣啦，純粹我覺得音效同畫面唔係好夾啫，係啦。呢度有少少急㗎，即係我諗係因為時間關係啩，即係你由佢撥完頭髮，咁點 end 呢個故仔呢？即係你呢啲角色係咪出現得勁快咯？呢張即係其實點樣由頭先佢撥頭髮演變成呢一個畫面呢？係又係一樣好 jump 咯，即係我諗係仲爭緊幾個 shot 去交代件事啦。好啦，跟住就係個 model 啦。我覺得佢隻腳咧有少少咬得太勁啊，即係佢就快斷嘅呢隻腳，即係佢向前屈得太犀利，係啦，同埋嚟啲手腳咧都係令人直嘅就直得滯，曲啊曲得，即係呢度有個腿啊擘得好開，即係有少少咧有違咗人體嘅力學嘅問題啦，即係我諗喺隻手上佢哋蹬直到啦，即係曲微曲會好睇啲嘅，係啦，即係我覺得而家好似咧佢好似僵硬咗，即係嘅感覺咯。係啦，我覺得啲 pose 都係一樣啦，例如佢啲手指咧，我唔知係咪因為未做晒啦。呢隻手好奇怪啊，係啦，硬直咗，即係你就算睇呢個正面都好啦，你睇下去到呢啲正面位咧，佢隻左右手都似怪怪地，係嘛？就係話你要做翻佢隻手咧，要抽翻起條裙，即係而家啲 pose 有啲怪嘅，即係我諗可能係未完成啦，所以就怪怪地啦。咁呢個都還好啲，係啦，係啦。咁我覺得其實我又唔覺得佢啲頭坐得好怪嘅，我覺得坐得都仲還好嘅，係啦。
但係可能你自己細心睇啲手咯，都係啦。即係而家你咁歪咧，就冇太大問題。一睇手咧，啲手又有啲關節即係未拉得靚。咁我諗可能咁短嘅時間，大家盡量執翻啲 animation，執翻個片頭啦，剪翻埋一齊啦，加翻你哋嗰啲所謂嘅片頭片尾啦。跟住就執翻少啲 model，咁4月30號補交多一次咯。